好，我哋繼續26 boy。呢個同頭先條題目好似嘅，我哋將我今次試下第二個做法，就係我唔理佢呢個，我唔處理佢呢個負變正嘅問題，我直接將呢個括號拆咗佢，即係將呢個負 index absorb 咗入去先。咁就係 A 嘅10啦，B 嘅-4啦，2嘅-2啦，然之後另一個就係-3嘅-1次方。嗱咁呢邊我哋都係反一反會好啲，係因為-3再跟一個負數次方，變到成件事好複雜。我哋 play safe，我哋反一反佢就會分子同分母調轉咧，就可以得出一個正嘅次方喺出邊啦。咁呢個2嘅-2係一個分母咧，我哋可以將佢擺翻上個分子。咁我呢度逐步做，就係咁呢度就可以調翻上個分子啦。咁然之後呢個-1咧，我將佢抽出嚟，係啦，避免混亂。跟住1除3啦 ，A 嘅-2 boy。咁呢個2嘅2次方即係4咧，就上咗個分子啦。然之後 A10加-2啦，因為 A10、A-2佢哋係乘緊嘅，係啦。跟住 B 嘅-4同 B 咧就會加1，因為佢哋都係乘緊嘅呢度。咁就有個-1啦，同埋個1/3。我哋數字咧就係-4除3啦，呢個全部中間嘅關係都係乘數嚟嘅。跟住 A 嘅8 B 嘅-3，即係等於-4 A8 3 B3，係啦。